哇，咦，又係你嘅，你呢一粒最閃嘅電燈膽，日帶你去到過一個平平凡凡嘅康復之日。我已經轉我隻眼手術第2日啦，咁咧我呢隻眼係唔可以化妝嘅，但係咧我今日同我男朋友有個少少嘅約會。雖然話有咩我最樣衰佢未睇過，但我都希望靚靚地噶嘛。I don't care，我點都會化啲妝噶啦。OK，你睇下其實係咪都係未約天先咧？但係咧如果有都唔會話我最靚嘅一面啦，但好彩 Katrina 做咗準備。嗱，我見到一個博主咧，佢貼咗一個好靚㗎，唔知我貼會唔會咁靚咧？喺我嘅 imagination 咧，我貼咗呢個咧會同佢差唔多咁靚，係咪？但係咧，原來理想同熱神差好大㗎。佢戴住個眼罩似裝飾，我戴住咧就真係好似整親，好嚴重咁樣。但係唔緊要，我哋要太陽鏡同埋冇 ，it's fine，OK，it's fine。重點係好唔舒服算啦，佢有咩核突樣未見過，就用最赤裸嘅樣去面對佢啦。我男朋友不嬲都好識做㗎啦，今日嘅佢有少少漏打。What do you mean by this? What do you mean by this? 吓？我哋今日嘅約會地點係深圳，冇咩點解，係因為我做緊手術嗰陣時咧，我真係一直諗緊天水麻辣燙，咁香港係冇嘅，得深圳先有嘅啫。咁我男朋友最錫我，今日有求必應噶嘛，所以佢 office 帶我嚟啦，係咪先？但係佢有一個要求嘅喎，就係今日咧我要用我塊面去評分，一邊面開心，一邊面唔開心，好似咁，開心唔開心，好食。唔好食，所以你哋今日睇我表情行事，終於見到我哋嘅天水甘薯麻辣燙。小紅書說不是很火的話，為什麼沒有人呢？不過我點嘅同埋小紅書上面睇嘅真係成日都唔一樣樣嘅，點解？嗱，我哋講啲好嘢先，其實佢啲辣油味咧係好香嘅，但係今日睇表情行事噶嘛 ，OK， 我哋一齊睇表情 ，OK， 3、2、1。嗱，我覺得我今次我男朋友嘅表情咧係表達得好啲嘅。OK， 個面幾好食 ，OK， 我覺得所有嘢都中規中矩啦。直到我發現點解我盤嘢俾咗套餐2冇瀨尿牛丸，亦都冇龍蝦丸，亦都冇土豆丸嘅。跟住咧，我男朋友問佢啦，佢話冇啊，係睇心情俾嘅，睇下今日有咩貨就俾咩貨㗎。I was shocked. What is this？ 真係山長水遠嚟咗呢個咧，我食咗個 disappointment， 但係唔緊要。男朋友氹我開心 right now。我之前咧就 send 咗呢段片俾佢，話我真係超級想拍，佢就話好啦，咁我哋今日拍啦。但係發覺我呢個男朋友空間感咧同埋手腳協調感咧係真係非常之有呢個特別嘅嘢嘅。大家仲有個證據嘅，我就話你過去啦，我幫你拍啦。你點會行咁遠咧，靚仔？太遠啦。OK， 3、2、1。跟住我介紹一間你哋去深圳一定要去飲嘅一杯咖啡，真係超級極之好飲，同埋啲服務員勁好人啦。你同佢嗲一嗲，佢就會俾免費奶蓋你噶啦。撒嬌的女人最好命。哇，呢個奶蓋好好吃哦！我就可以給你加點，可以再加點，謝謝。咁我哋對呢間咖啡店嘅評價係 OK， 表情行事 very like you, we love。之後就去按摩，係一個好正嘅頭療嚟 ，it's the best。但係我男朋友咧，佢係其實唔使我宣傳，因為已經紅咗噶啦，而家已經好難 book 噶啦，所以我男朋友唔俾我再 show 俾你哋睇噶。我今次係 agree with what he said 嘅，呢一次已經係 book 得非常之困難噶啦。話咁快2個半鐘過咗啦，冇錯，按咗2個半鐘，係你哋體驗唔到嘅快樂。跟住做到下場啦，我哋約咗人嘅，因為 celebrate 我做完手術啊嘛，咁唔好嚇親人，咁梗係戴翻個眼罩啦。其實好少人見過我素顏嘅，除咗你哋啦，所以都要遮翻住隻眼，唔好嚇親人啊嘛，係咪先？戴眼罩好唔舒服嘅，所以我好快就轉做太陽鏡啦，因為舒服最緊要啊嘛。同埋佢哋話太陽鏡好符合我嘅氣質，因為我好似明星，搞到好怕醜。Hello everyone, I'm Kat. Hello. 佢話想夾埋送一個康復禮物俾我，就係呢個眼罩啦，係咪好符合我嘅氣質咧？佢話更加符合我嘅氣質嘅話，我先喝一下這個，看是不是你喜歡。好的，不喜歡是可以換的。啊，真的哦，真的哦，是真的嗎？那我可以先喝一大口，然後。你說的哦，你說的哦，你說的哦，我試一下哦。哎呀，這個，要不要換一下呢？上面的那個風，我好推薦大家嚟，呢個唔係廣告啦 obviously，但係個氛圍超好，服務員超好，啲 cocktail 好好飲。唔知我啱啱做完手術可唔可以飲，但係我覺得除咗視力模糊咗少少，其他都 OK 嘅。咁我哋要做啲咩咧？就係補多我哋嘅視力啦。所以我哋就決定要去食壽司，知唔知點解？因為壽司有蛋白質，同埋我一食壽司就會 roll 白眼噶啦。咁 for some reason 就會 clean 我嘅 pupils， 咁睇嘢就會清晰啲噶啦。OK， 你睇下食完壽司之後有即時效果，睇嘢即刻清咗10倍。Anyways, this was a very successful healing trip for me。除咗因為我補咗好多蛋白質之外咧，係因為快樂咧係最好嘅假日。I love you all， 拜拜。